仔先。喂，伙計，上到塊板嚟啦！我招呼客人先啦嚇。哇，今日爆滿啊，睇得呢個咁鬼勞嘈嘅。嚟啦！你為乜都係全咁啱嘅啫？你哋又為乜搞到眼紅紅？人家個心立亂，事關我阿姐佢已受騙啦。哎呀，梗係話你阿仔被拘留，仲話要踎監入花廳飯嘅咧。我哋未嫁嘅，我未嫁嘅，佢只係當時需衝動，為了安心至為先。我懂啊，騙徒唔會慢慢嚟，佢只想昆晒你全部錢。乜鬼你哋知嘅？都係騙子嚟㗎。你鬧就隨便鬧，我係要教你哋小心啲添。係你兩位都未請教，點稱呼啫？我咧就叫貴鳳，我個妹咧。哦，呢度個個都叫我做鳳姐㗎。哦，原來兩位鳳姐啊，咁啊貴鳳個名好聽好多啦。再提你啊，家陣網上許多呃你情緣，今晚馬上要過錢呢到佢面前，讓你胡亂信真係笑話，應接報警指萬全。投資黃金能被騙，投資Bitcoin又能被騙，總之決定前要諗多幾轉。金星全部現款，佢全部要我都俾佢過騙。我哋完全唔受騙，要相信警方確保大家安心歡笑。清晰，小心兼且腦筋需冷靜，為受騙通知親友，記得即刻收線莫再痴纏。我哋防騙嘅事情都知道，我做到當今帝主席係龍。龍你就會非常騙啊！難得齊心防騙。知道我哋係知叻，願我其立邦。哦，咁啱報印在面前。原來你係元朗奇樂㗎？係啊，我都係元朗區嘅奇樂警訊成員嚟㗎。啊，你唔做聲拗啦咩？你唔行啦？一係我唔行喎，好翻晒，變翻玉樹臨風啊！係啦，貴鳳姐，大家咁啱傾，不如我孖你翻京師，帶你周圍行下，去賞下花燈。依家搭高鐵好方便嘅。啊，抵得佢啊，古靈精怪，鬼馬啦你！嗱，你仲唔係登徒浪子？佢仲話要帶我翻京師喎。不過咁，我都中意嘅。咁就啱啦，嗱聲我哋去買高鐵飛啦。咪住先，等我拉你唱多支歌仔，將面自己把戲唱俾大家聽啦。又得啫。電話響頭，通知有件貨品要扣留。賬戶證件一定要交足夠，夜場官非令人愁。今宵網上全篇新交友，佢話Bitcoin買賣現金有折頭。佢話你啊莫要貪，機會啊不等你，錯過咗只
若時候遇困擾，揾親友，1822幫到你手。詩人記住你望內流，錢銀交易，資金咪亂投。有萬般山，間都被壓扣，報告警方中籌謀。大家都要記住啦，私人嘅嘢千祈唔好亂咁外流喎。如果有咩問題，記得要揾親友。如果唔係咧，就好容易會有萬般山，間都被壓